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肩頸疼痛腳又痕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波大夫，咁又到24節氣養生時間啦。清明節到啦，咁落雨又多，天氣又潮濕，搞到肩頸膊痛、關節酸痛、周身骨痛突然增加，咁點算呢？咁今日就同中醫養生嘅角度話俾你知，清明節點樣養生同埋痛症一啲拯救嘅小貼士，咁去分享俾你。咁中醫講清明時節咧就係寒濕交加嘅時候，咁濕氣就會容易入侵身體啦，咁搞到經絡唔通，會誘發一啲痛症發生啦。咁同埋一啲長期坐喺 office 度啊，咁風濕關節痛嘅人啊，產後媽媽呢個時候就會最容易中招啦。咁春天濕氣多就會容易困住你，咁就會搞到好容易攰啦，成日都會坐唔定啦。咁首先講養生先，咁清明節咧一定要做好保暖，唔好貪靚喎。咁肩頸、膊頭啊、膝頭哥呢啲位咧一定要保護住佢，唔好凍親。咁第二咧就可以做一啲簡單嘅艾灸，去譬如做下足三里、膝頭哥對落、射手指呢個位置，咁或者做中脘穴、肚臍、胸骨中間呢個位置，可以練脾去濕，驅走身體一啲嘅濕氣，或者做一啲食療啦。咁啊，薏米陳皮水。同埋飲食清淡為主，唔好食一啲涼嘢，唔係扶涼嘢嗰個涼嘢，係生冷寒涼嗰個涼嘢喎。咁同埋重點嚟啦，痛症急救嘅3招。咁肩頸痛咧可以按風池穴同埋肩井穴，風池穴喺後尾枕隔離呢個凹位，同埋大椎膊頭中間呢個肩井穴，咁去按摩呢個穴位1分鐘咧，咁就可以舒緩翻啲疼痛噶啦。咁同埋第二咧就係關節濕痛可以用艾草同埋加生薑浸腳咧，咁就可以去濕啦。咁同埋第三樣嘢咧就係腰痛坐得耐嘅人咧，可以按下委中穴、膝頭哥後面呢個位置，咁就可以舒緩疼痛、疏通經絡噶啦。咁如果自己按完都舒解唔到，或者反覆成日痛咧，或者影響到生活咧，咁一定要及時去做調理啦。我哋診所都有啲針對清明節寒濕誘發痛症嘅一啲嘅處理方法，咁譬如做針灸啊、推拿啊、艾灸啊呢啲，可以一站式咁去處理呢啲問題，疏通經絡，從根源去處理呢個疼痛，咁等你可以同呢個痛症講拜拜。清明節呢啲養生同埋痛症嘅 tips 咧，就快啲分享俾你一個身邊成日話痛嘅 friend，等我哋一齊可以舒緩呢啲疼痛。同埋如果你繼續有痛呢個問題咧，下面留言一個痛字，咁我哋就會有一啲免費嘅諮詢俾你，咁我哋一齊順住呢個節氣養生，咁先至係最有效㗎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